歡迎收聽《Harry Potter》。我哋今日又到咗私心動畫推介系列嘅第三集。今日我哋討論嘅主題陣間先講，但係我哋有之前上過嚟嘅嘉賓啦，馬爺我係 Kelvin，烏野小巨人啊！今日烏野小巨人。冇 OK，仲有錯。我哋嘅新嘅嘉賓啦，千千。Hello，我係千千啊。你咁冇啊，純粹就係一個好中意睇動漫嘅婦女，原來可以將所有動漫場景都幻想為 BL 嘅場景，大所以佢哋今癲，次請我，其實可能係講 BL 都唔定。但我想問，如果係得女性嘅動畫，你點算啊？即係定唔睇嘅？Sorry，我睇 GL 嘅我都，咁我遲啲但係咁再同你樣好似討論。暴露得太多性癖啦，會。咪冇所謂啦，咁你睇得動漫都係有呢啲嘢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今日嗰個主題呢，其實同 BL 冇乜關係嘅，係俾千千揀話係 BL 漫畫啦咁樣啦。咁就係其實都好紅嘅，就係排球少年咁樣啦。點啊？馬爺有咩高見啊？我嘅高見就係佢同 BL 都係運動漫畫。你知嘅 BL 係 你講邊套 BL 先？Blue Lock 啊？BL 咪嗰套 BL 啊。點解佢我想講其實係好多套 BL 咯，如果你要咁講嘅話，我覺得套套都係百運，尤其是啲運動番啦，好多時都係一大批少年或者成年男子或者青少年男子一齊做一啲着住一啲緊身衫去進行一啲充滿汗水嘅運動。喂你又講得我咁啱喎？樣一講完之後，即刻成件事曖昧咗好多。真係基本上運動都係緊身衫喎，你又講得啱喎。我諗咗一諗，因為我諗到標速宅男都係緊身衫。我話《標速宅男》嗰個裏面嘅劇情係更加 BL 咯，我覺得。咁有我都覺得係。邊套你係覺得唔 BL 嘅？應該，我諗可能真係得 BG 向嘅嘢係比較冇咁 BL，但係我冇睇少女漫畫好耐啦。不過咧，就以少年漫畫嚟講咧，我覺得大部分人都已經為呢、一個排球少年訂立咗好多唔同嘅 CP 咯。但係可唔可以喺之咁你前講下點解我哋今日會揀咗排球少年嘅？係咯，呢個要點解嘅？問翻 Francis 你啦，好似係你諗嘅喎呢個。唔係我諗唔到咋，唔係我啊，我係問馬爺你有冇嘢想講啊？跟住吓佢話排少咯咁樣。嗱，我係講咗好多套出嚟嘅，最後排少呢個決定係你落嘅喎，好似。不過排少好似易講啲啊嘛，同埋我好似真係睇得比較多咯，即係啲劇情仲記得咯。OK，我但係其實想講你哋揾係我之前，我都特登有再 search 翻所有排少嘅名場面嘅，係我係有做功課先過嚟嘅。你做咗啲咩功課啊？分咁咧享下。就第一個名場面，我有 AI。好，呢個係另外一樣嘢嚟先。首先我想講係，我有特登 search 咗關於日本電視台，即係佢哋俾啲網民票選嘅10個名場面咁樣樣。係嘅。咁咧就可以講一講頭3位啦。我亦都特登啱啱重新再睇翻嘅，大家可以睇下同唔同意呢頭3位嘅名場面。咁第一位咧就係月島咧，佢喺成功攔低咗牛島嘅攔網啦，即係佢攔低咗個攔網之後咧，佢就突然間咧就發現咗自己其實都好中意排球，之後咧就大叫嘅一個名場面咁樣樣啦。咁第二個名場面咧就係嗰個死啦，醒唔起佢名添，及川，等先，及川，及川係啊，及川係及川。及川咧，佢喺對即係烏野嗰一場嘅時候咧，佢最後講咗一句才能可以開花結果，球感可以磨練而成咁樣樣嘅說話啦。然後咧就俾人收咗皮啦，最後係啦，俾人收咗皮嘅。咁但係呢個但我其實我覺得佢係幾型啊。係咯，佢係輸咗俾主角係型嘅，光環咯。係我知你係呢個及川嘅 fans。咁第3位咧就係呢一個教練啦。教練就係之前本身好似係咪即係烏野係有一個老啲嘅教練噶嘛，咁佢係之後來退咗休嘅，咁但係佢嗰個理念就係即係總之你勁就得啦，好抽就得啦，好抽得就得啦咁樣樣啦。咁但係咧就佢
另外一個宿敵咁樣嘅存在啦，類似係即係牛島個教練咧就覺得唔係，總之一定要係有體能有體格嘅，你要高先至可以打到排球咁樣啦。咁最後但係即係烏野係贏咗牛島佢哋噶嘛，咁然後咧就變咗就即係佢哋嗰一幕就即係日向最後打出咗嗰個波就贏咗佢哋嗰一幕，就係第三幕嘅名場面咁樣啦。其實我覺得都啱。咁我個人我相信係啊呢個我相信千千係非常同意第一位啊。嚇點解咧？因為我本身咧係點解會中意月島咧？其實亦都係因為第一個名場面而中意月島呢一個角色嘅，即係我入坑都係因為佢呢一個名場面咯。其實嗰陣時我見到佢咧有賣嗰啲即係iPhone 嘅電話殼，都係呢個名場面，我係有諗過直接買嘅。咁但係當然最後金錢嘅考慮就冇買到。就係咁啦，即係總之就我覺得遇到啲乜嘢呢個係，先？即係我覺得首先佢靚仔啦，高啦 OK ，sorry 好似好膚淺咁啲。咁但係我覺得我諗佢最重點係呢個人物佢俾人個反差有啲大，我覺得可能係因為佢一開始佢係一種懶懶散散嘅形象啊嘛，即係佢咧都有講到話，即係佢阿哥啊嘅緣故啊，導致佢真係好冇乜呢個。熱血嘅感覺去打排球就唔係好明點解啲主角團咁熱血啊，咁有衝勁去打排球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即係俾木兔同佢講咗嗰句説話，就係話如果只要你即係贏，即係你玩到有一瞬間就可以，你就會喺嗰一瞬間你贏到嗰一瞬間，你就會突然間發覺排球係即係你會係中意嘅運動咁樣。係你會愛上佢嗰一刻，係我以為係因為佢，玩我以為你係啊，係因為做到咪好玩，好多嘢都係咋。咁。但係咁呢個都呢度有個係原因之一嘅。呢度我想講呢度有兩對 CP 嘅，2至3對 CP，但係咧我淨係其中中意其中一對嘅，好好笑嘅就係咧好多人咧中意嘅咧係月島同埋山口呢對 CP 啦，因為覺得佢哋係青梅竹馬 feel 啦。咁但係我唔係嘅，係啦。咁但係我都唔係嘅。你係嫌棄山口唔夠夠靚仔啫嘛？我唔係啊，我冇啊，我冇，我不是啊。我想講，我最初知道《排球少年》呢套嘢係因為我係睇同人先。Oh my god！而我睇第一套同人就係即係《排球少年》嘅第一套同人，本身就係睇黑月先嘅，即係黑鐵同埋呢一個月島。咁然後我係睇完佢哋之後，我先突然間就即係對呢套嘢有少少認識咁樣啦。所以我其實係睇咗同人先再睇原著嘅。我係咁係啦。咁亦都係因為呢樣嘢而。即係總之，最後來入咗坑，亦都係會特別有留意月島呢個角色咁。明白。咁但係呢度有個 side story 喎，你咪話覺得月島好靚仔嘅。係。我哋曾經咧，你想點啊？壽司郎咧咪有啲食會可以換啲卡仔咁樣嘅。我都有換啊。係啊。跟住有位同事咧，佢食到月島嘅卡，跟住佢係覺得好樣衰，然後抌咗。吓？你唔俾千千？我好記得嗰次，嗰個同事咧，佢係本身覺得戴眼鏡嘅角色咧係冇乜人氣嘅，佢覺得呢個角色係應該冇乜人會中意啦。咁然後佢就直接抌咗，然後我係抽極都抽唔到月島嘅，我係咁最後佢抌咗，我都咁張卡係佢嘅，我都冇得殺咗佢嘅。但係我係冇諗過，原來有人會第一眼望落去就會覺得呢條友應該係完全冇人氣嘅，然後就覺得唔係啲人氣角色，所以抌咗佢咯。但係我想講咧，我都好同意咧，即係本身咧作者對月島嗰個刻畫咧係即係個變化係好大，你係睇到噶嘛。跟住到佢咧，即係擋到牛島嗰下，因為牛島喺嗰個劇，即係嗰個作品入邊個角色就係好勁啊！佢啲波係殺到啊，就算你擋到你都會，因為佢好鬼 power 啊，所以你係未必可以即係真係擋到，你明唔明啊？
咁跟住所以佢嗯攞多過一球咧，跟住就係哇好開心啊嗰下，令到佢係愛上咗排球咁樣啊嘛。咁但係嗯。我想講你覺唔覺得即係咧就係呢個名場面之後啦，就遇到嗰個黑畫就好似停咗。呢個我都同意嘅，係因為好似佢之後就冇再好多突出嘅表現咯。咁但係我諗可能係因為你本身嗰套嘢都要，即係你最主要嘅係兩個主角，即係日向同埋影山啊嘛。嗯，咁我諗可能即係佢會比較想着力刻畫呢兩個地方咯。都咁就係嘅。導致就其他配角會忽略咗咯，所以我亦都睇唔到更加多嘅月島同埋黑美嘅名場有面咯。佢喺嗰個嗰個叫咩垃圾場戰爭即係之戰嗰個咧係做咗劇場版噶嘛，唔係動畫嗰個系列嚟噶嘛。咁然後佢咪串咗佢咯，你係咪中意咗打排球啦咁樣嗰啲？我記得好似我想係。講咧，黑美咧當時咧出現喺即係垃圾場對決嗰套 trailer 嘅時候咧，係引發咗一大堆婦女嘅尖叫嘅。大家會唔會諗到係點解咧？點解啊？冇睇 點解 trailer 喎，當時好似冇睇留言佢喎。trailer 咧，佢出現咗一幕好令人震驚嘅嘢，就係大家對住黑美嗰個大胸肌發情，因為佢有一幕係唔知大嗌定係即係，總之就有啲大呼吸咁樣樣啦，即係突然間就個胸勁大啦，而我係當時係有 cap 低嘅，我承認。咁但係咧，當時我初頭都只係覺得好似嗰個位。點解畫到個胸肌咁大嘅？之後後來我發覺上網好多人同我都係同一個視點咯，即係唔淨止我留意到黑美個胸肌大，係好多人都留意到黑美胸肌勁撚大波。哇 Sorry 講咗粗口。唔緊要，唔係特登緊要。嘅，但我又想問下阿馬仔啊馬爺啦，是你又千千係最中意月島啦，你又中意邊個？中意及川啊嘛，頭先講大咗王，why 就 why？是但啊，我其實覺得及川幾型嘅，但係有啲人唔中意佢，我都唔知點解。點解唔中正常你有，意佢啊？我唔知，我之前就聽一啲人討論咧，就話所有排球少年啲角色都中意啦，但係唯一覺得及川個人有啲串，我唔知佢有冇睇後面啦，就有少少唔中意。但係問題係，我覺得有睇呢套嘢嘅都唔會唔中意及川咯，因為佢個故事。佢就係嗰個唔係天才，然後靠努力同天才並肩嘅人啊嘛。唔係佢所以最大，佢最勁係一開始好似好天才咁啊嘛，佢個出嚟嗰個感覺係。係咯，就係最後其實佢唔係天才嚟，即係一句講晒就係努力過嘅人就係戰士。我其實即係及川，我哋叫大王啊嘛，因為日向係咁叫佢噶嘛。即係我覺得佢最 touching 嘅位係佢一開始即係同係影山嘅喺初中時候嘅前輩啊嘛。即係佢可能第一眼已經 feel 影山呢個人係威脅到佢嘅咁樣，即係覺得佢真係一個天才，而我唔係咁樣咧。即係佢一開始係想對啲影山係做啲唔係，即係可能有啲刻薄啦咁樣，有啲 mean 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好快就即係已經係即係過咗心理個關，就話我繼續努力咁樣咧，我就一定即係我係即係做點都有低機會打人哋呢啲天才嘅咁樣。呢個係位係最勁嘅，我覺得。我覺得佢最勁就係喺堆怪物身邊，作為一個即係佢唔會話佢冇天分啊，佢應該都係 above average 嘅點都。但係要講佢同影山同牛島嗰啲比，其實係爭好多噶嘛。但係佢就係靠自己個努力去到嗰個位，所以我覺得佢係吸引過其他角色。你係咪意有所指？你覺得自己努力都可以達到某啲嘢？冇你有努力有啲咩啊？冇嘢所指，但係我係欣賞呢啲角色嘅，冇即係而家黃道少年漫全部都講血統啊嘛，佢就係嗰個冇血統嘅角色咯。火影嗰啲。嗱，我懷疑你係啦，我啱啱想講呢套啊，我冇講出口啊吓，我懷疑你喺度講緊某啲即係有個海賊團本身出嚟，個個都冇背景咁噶嘛，跟住最後個海賊團發現全部都係富二代咯。唔係㗎，南美仲冇㗎，唔係咩？好多人估佢其實都有最後，但係唔知啦。喂，唔好嗱咁講講嘅，唔係套套都係咁嘅，咁但係咧就我覺得
及川佢本身咧都係生得高嘅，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優勢，所以我記得你之前有講過話，你覺得即係除咗呢一個角色之外，其他所有角色都係天才啦。我係唔同意嘅，因為嗰陣時我覺得日向係真係都係靠努力嘅，畢竟佢生得咁細粒。但係我記得佢運動成人版之後都係得174啫嘛。係，我覺得日向佢天才嘅地方係佢個彈跳能力觸感好勁咯。佢對於排球，即係排球係佢嘅一部分嚟嘅喎。其實去到後邊你會覺得，同埋佢其實本身佢嗰個身體質素都好好咯。雖然佢矮，但係佢有晒所有嘢可以 cover 佢呢個弱點喎。你唔覺咩？跳得勁高咯，冇嗰啲即係啲高佬仲跳得冇佢高嘅係咯，時候，冇佢咁高。就係因為制空能佢力又運動才能長。太好，所以先吸引咗影山嘅注意力咯，從而令到影山。sorry，但我想講咧，佢第一日即係第一幕啦吓，一見鐘情開始第一集嘅時候，係啊，呢個就係一見鐘情咯，你唔覺嘅咩？由第一日開始，佢哋第一眼佢已經相中咗呢個細粒仔，然後就不停喺度對佢春心萌動。我想問你哋有尤冇？其是佢第一幕，我覺得係好明顯嘅，即係佢覺得佢因為跳得好快啊，之後又話佢點解移動得好快啊，其他人好似門外漢，即係佢都係門外漢，但係佢一眼就睇得出佢係喐得特別快，從而對佢產生興趣。Oh my god！一見鐘情。但我想問下，你哋有冇睇漫畫版嘅最後㗎？即係未動畫嗰啲。有啊，有啊有啊，我覺得及川係即係所有人物入邊係最勁嗰個嚟嘅喎。即係如果大家冇睇就唔你指好聽啦。佢學識咗講阿根廷嘅語言咁樣樣。唔係，即係佢最後係同日本隊打噶嘛，跟住然後咧到最後咧就有黑尾又講到佢係唔知咩阿根廷超新星咁樣嗰啲 friend 啊嘛，跟住就係話總之就係 star 咁樣啊嘛，所以其實佢就係完全係即係話用努力去到點講咧，用努力去成功咗咯。嗯。佢可能我覺得係，佢本身都有天分先可以成功。畢竟我覺得其實好老實講，運動呢樣嘢，真係你冇乜天分嘅人，其實係做唔到咯。 Oh my 只可以 god，咁講。我都係，我明嘅。咁你覺得及川日有咩 CP 咧？我又唔係好記得。佢個及川同 friend 岩泉佢個 friend 青梅竹馬，哦佢嗰一下，你諗下，佢嗰時你記唔記得佢嗰陣時講完嗰一句説話，佢就係講話才能係可以開花結果，球感係可以磨練而成。而佢喺講呢句説話之前，一眼就即刻指住佢個 friend 岩泉。然後一指岩泉已經即刻要傳波俾佢啦心。有靈犀，係啦，我已經知道咗你要傳波俾我啦。之後兩人即刻嚟一個合擊，我覺得呢個就係愛嘅進攻，愛嘅進攻真係愛嘅進攻喎。呢一幕又係我印象好深刻嘅，即係我又係覺得點解又要畫到咁基咧？即係你，我唔知啊。我想問下馬爺咧，你會唔會即刻同另一個男仔指一指佢，就會心有靈犀？即係直男係咪咁樣樣嘅？其實應該我每次唔會睇呢啲動畫咧，我就好大個 question mark 喺度啦。呢啲所謂嘅情節啦，講到佢哋好似係有情感啦，根本就係打擦邊球。但係咁佢哋係一 team 人嚟噶嘛，佢哋嗰啲運動上嗰啲同生共死啊，嗰啲可能磨練出嚟嘅基本係唔同啲嘅。我又冇呢啲做運動嘅經驗，真係答你唔到啊！但係我想講，你咁講，及川同我哋喺公司都同生共死咗好多次嘅，我同你都冇乜心電感應嘅咋。唉，你會唔會指一指你就話呢隻係咁我寫？指一指，冇啦，指一指呢隻稿你寫啦，梗係。我指一指呢隻稿馬爺寫。有冇啊？老細先會咁樣，都係嘅，都係嘅。但係我都勁中意及川，不過其實我最中意嘅係陰區咯，唔知點解喎，我中意陰區多啲。點解咧？陰唔知點解都要講下區點解。因為佢哋係即係其實佢哋都唔係一個好勁嘅 team 嚟嘅，你 feel 唔 feel 到啊？
即係佢哋冇都係冇嗰啲好所謂嘅天才喺度嘅，但係其實佢哋就係一個 teamwork 好勁嘅一支隊咯。即係佢哋係即係我好中意佢哋嗰句話只要個波唔跌落地下，即係所以佢哋嗰個橫幅嗯嗰個係叫咩 Zulaga 係嘛？即係接起佢啊嘛係嘛？意思係連起佢啊即係咁樣咧。練起來咁樣樣。係啊係啊，即係咁你個波唔跌落地下你就唔會輸啊嘛，即係總之佢哋係打得最有 teamwork 嘅咯，同埋好撚醒目咁樣一定講個粗口添，即係真係好醒咯，我覺得佢哋我中意啲醒嘅人咯。我明，但係我真係對，我唔知啊，我知好中意，好多人中意研磨，但係其實我對研磨好似冇好大嘅興趣咯，同埋咧，大部分人咧，對唔住，又突然間講 BL 啦，但係我對呢對 team 人嘅印象咧，就係好多人將黑美同埋研磨咧，基本上係放埋一對 哦，CP 嘅，拆咗你 CP，大家覺得 that's 襯唔 why 你唔襯？中意係咯佢。係啦，可能係因為呢個原因拆咗我 CP，所以我唔中意咯。情敵咁啊！情敵冇辦法，唔係啊，但係研磨本身同日向個 CP 都應該幾紅噶。係啊，所以我會寧願睇呢對咯。不過咁喎，日向咧，我又中意睇日向同影山咁樣樣咯。但係 CP 呢 OK，樣嘢可以好多元化嘅，我柯日向我都 OK 嘅，就係咁係咪係咪咯。係咪嗰個攻手嗰個唔係攻受嗰個係唔可以譯㗎？都唔係好嗯，要睇部分人嘅性癖如何咯。對我嚟講咧，就攻受不能譯嘅，但係亦都 OK 有啲人咧係覺得可以睇護工都 OK 嘅。咁 OK，所以就睇嗰個人啦。我哋已經變咗 BL 學術研究台係咪？唔可以嘅。係啊，馬爺奇怪嘅你是但知識增加咗啦，又馬爺你是但噏個人物睇下千千可唔可以組成一對 CP 咁樣咯？西谷啊，西谷啊，喂，西谷有啦，西西谷有西咩？谷西有西谷谷咪個 A 係我蘇諗下先，紅隊嗰個 A 蘇啊，同埋哎呀死啦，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啦。唔係個 A 西個叫咩谷名啊？西谷。我東風個人如果係西谷嘅話咧，我都係會中意同日向咯。Sorry，有一咁你邊個都中意同全部嘢都係日向㗎啦翻返去日向。全部人都係翻返去日向嘅，sorry。中心所以我咪話我係有食過柯日向呢樣嘢嘅。但我想問下，你有冇睇過？唔係，你應該有睇過嘅。我本身咧之前咧台頭，即係喺公司嘅台頭咧，係放咗一個立牌啦。而嗰個立牌係排球少年嘅一個日向立牌啦。而嗰個日向立牌咧係展示日向俾人抱住嘅樣嘅。但係咧，嗰啲男人係可以每日換一個嘅。而嗰一堆男人咧，就當然係包括影山啦，有及川啦，然後仲有呢個研磨啦，喂，之後月度咧位踢得月聽到啊島就月島就冇有月島嘅，嘅喎，冇咩？冇月島係咩？最後嗰個係公寓啊。哦唔記得啦。公寓咪大阪嗰個咯。係啊，大阪嗰個，因為我想講啊，佢講嗰個説話又係好曖昧㗎。佢咧嗰時一同日向對戰嘅時候，佢咪有一日講，佢咪講話，終有一日我會成為你嘅 setter。喂，我想問下你第一次見人，你會唔會咁樣樣同人哋講嘢先？呢個係咪一定有嘢先？喂，但你但嗰個字第一次見係咪讀人，有字？我突然間諗起我唔公友，係好肯定，人應該可邊能係公友。Sorry，我讀錯咗啊，對唔唔係唔住各緊要，位。係嘅，我同意你嘅呢個，因為佢最後真係有即係 set 波俾佢嘛，即係最後漫畫。係啊，係啊，即係代表佢完成咗佢嘅夢想，即係 set 波俾佢嘅愛人。但係唔係啊？呢個問題就係你會唔會第一次見到人哋就同你講，終有一日會 set 波俾你？成件事好曖昧喎，即係有啲粉紅色泡泡喺呢度。我想講咁多位婦女之所以對佢係，終有一日我會交稿俾你。今日人你要改我隻稿啊，咁樣。你同咁呢樣嘢，你要留翻同老細講啦。終有一日我會交翻條稿出嚟啊！就好似我拖稿嘅時候會同我老細咁講嘢咯。 OK 終有一日我條稿會出到嚟嘅咁樣樣。咁如果例如嗱田中嗰啲咧，咪最後娶到老婆嘅，咁呢啲又得唔得啊？咁你可以忽略咗佢娶老婆哦，嘅嗰個劇情啊嘛。
咁田中你會覺得佢係同邊個？又係日向。係啊，sorry，一向係團寵嚟嘅喎。應該冇人唔中意日向嘅喎，你中唔中意日向啊？你冇人會唔中意主角吧？即係我咁睇啊吓。同埋日向嗰個性格就係一個團寵嘅性格咯，即係佢個感覺咧，佢就好似喺你如果睇開 BL 漫畫嘅話咧，佢就係一個做受嘅性格咁樣樣咯，即係傳統 BL 漫畫啊吓。當然而家嗰啲 BL 韓漫可能會有另外其他嘅睇法咁樣樣咯。你覺唔覺得咧？其實好多嗰啲即係漫畫啦，然後即係唔講佢原本應該唔係 BL 嚟嘅，但係係啲少年漫畫啦，但係可能好多 BLCP 嗰啲咧，主角通常都係嗰個叫咩啊？受啊，即係全部你明唔明啊？嗱，你啱啱先同我講話咩？你冇即係你好似冇特別將所有嘅動漫將佢唔係，但係如果真係要分嘅話，你唔覺得好係咩？但係咁都的而且確係嘅，我好難舉到一個唔係嘅例子咯。啊，唔係嘅，進擊的巨人嘅艾倫係可圈可點嘅，有啲人會覺得。可圈可點，前期點都係受嚟樣圈點樣㗎。點啊？你只係去到佢做呢個主席嘅時候，你覺得佢唔受啫嘛？佢前期受啲唔係，但係可能你要睇佢個 CP 係邊個。你叫佢坐低嘅時候，咁樣樣佢咪型咯。咪萊納，我想講萊納越嚟越多人覺得佢係大叔受咯。唔係啊嘛？唉，因為而家大叔受好興啊，佢呢個樣真係好想同佢即係做一啲為愛鼓掌嘅事情咁樣樣。同埋我都覺得萊納係受嚟嘅，好老實講。Sorry，我哋跳咗太遠，但係我哋翻去排球少年先。OK，但係其實排球少年嘅核心咧，其實就唔係講呢個 BL 嘅。我哋越行越遠啦。我覺得排球少年係咁多年嚟寫得相對比較完整啦，即係冇乜劇情筆啦，同埋係好熱血同埋好睇嘅，同埋冇嗰啲咩殺人嗰啲招數嗰啲，即係唔係網球少年嗰啲人，唔係網球王子嗰啲咧咁樣嗰啲啦，所以我覺得呢套嘢先龍係捲射球。係啊，先係勁推咯。我諗佢最主要係，我之前有睇過啲人分析，覺得點解呢套嘢紅同埋呢套嘢咁多人中意咧？其中一個因素就係話，佢呢套嘢本身唔係一套即係超現實嘅動畫漫畫，係啊，因為本身而家即係可能好似以前嗰啲咩黑子的籃球啊嗰啲咁樣，即係你總之一定會有一啲超現實嘅招數喺度，然後又會幫嗰啲招數改啲名啊，咩消失的運球咁樣。咁但係呢套除咗即係我冇記錯，好似有睇過啲類似漫畫家訪談嘅節目裏面咧，就有講過佢話除咗即係嗰個怪人速攻之外啦吓，其他嘅招數咧，或者係即係佢裏面會用嘅一啲即係都係即係裏面會用到嘅一啲招數，都仲係佢喺現實之中睇排球賽事而睇出嚟嘅。咁第二個原因咧，仲有就係呢一套嘢係冇任何反派同埋壞人嘅，即係。大部分嘅一啲動畫動漫，即係總之佢哋都會有一啲反派啊，即係即使你係即係一啲運動番都好啦，例如Blue Lock 咁樣樣啦，或者係即係總之佢一定會有啲死敵啊，有一啲係衰人啊咁樣樣嘅角色啦，做到好似營造到好似係衰人，尤其是即係黑子的籃球嗰一類型，即係佢會有啲人要打敗佢咁。咁但係呢套嘢其實就冇。但係你記唔記得咧？佢有隊咧係會用啲偷雞招數嚟取勝。哦，我知啊，係打陰區嗰隊啊嘛。我唔係好記得邊隊啦，但係我有印象有呢一隊嘢咯。嗰個唔係正傳㗎，嗰個係咩 OVA 嗰個時候出㗎。係同黑尾要 friend，唔係好 friend。總之就同黑尾作對嗰隊啊嘛。我都好似有少少印象。但係我諗因為我本身唔係漫畫黨嚟嘅，我唔肯定漫畫黨嘅本身佢有冇出現呢套嘢。但係即係如果佢漫畫冇寫嘅話，咁即係就住啱啱講嘅定義上，即係話
佢本身係一套冇壞人嘅漫畫，應該係合適嘅。我諗啊嚇，係啊，我唔知因為嗰個有嘅，但係嗰個都唔算壞人嚟嘅，佢只係即係用少少啲 tricky 嗰啲招數想贏咁樣啫嘛，但係冇嘢嘅，即係類似係遮住啲位唔好俾裁判見到啲乜嘢咁樣嗰啲啫嘛，佢想贏啫嘛，跟住其實完咗之後咧，都係同佢哋好 friend 嘅，贏咗都係拍手掌咁樣嗰啲嚟嘅，即係只係可能串下俾你贏啦咁樣之類嗰啲啫，好似其實唔算壞人咯，我覺得。我好奇都想問埋 Francis，我發覺你冇講過你最中意嘅邊個角色咧？咁我最中意啊，應該我最中意你唔係好中意嗰個咯，我中意研磨咯，我中意醒目仔啊嘛。哦，所以研磨就係純粹係即係佢醒目啫咁。因為我即係唔知啊，佢又中意打機啦，我又好中意啲打機嘅人啦，就係類似呢啲咯，同埋我中意醒目仔咯，同埋咧好似咧好 hea 咁樣咧，好正我覺得。係啊，我覺得研磨咧係嗰種，即係好多呢啲運動漫都會有一個咧，明明係天才，但係一路都唔上心啦，跟住俾主角打贏咗之後就上心嗰種角色。啊！佢俾主角打贏咗之後都冇乜點上心啊，最後都係冇打排球。係，但係佢係突然間醒覺話，原來努力打排球係咁好玩，好似咁上下。係啊，其實我幾中意呢個位嘅，就係即係佢一開始打排球好似唔係即係，因為黑尾同佢係 friend 啊嘛，咁好似咪帶佢入去玩咁樣啫嘛，即係好似係個任務啊，又或者係咁意打下咁樣，即係冇話好中意又冇話唔中意咁樣，咪一直喺度做咯咁樣，同埋佢幾中意去諗點樣去打敗對手啊，點樣去 set 啲波咁樣噶嘛，咁但係即係到打完同日向佢哋嗰隊烏嘢喺即係大賽度打完之後咧，即係佢先發現原來啊，就算輸咗都好啦，即係流汗啦，好努力打排球係咁好玩嘅喎，咁樣咯，即係一個改變咯，又係一個位係幾好睇嘅。同埋咧最正係佢後尾咧係勁有錢啦，包養純粹你又係中意日佢有錢啫，係咪啊？唔係並不是，但係包養日向，包養日向係咪先？buy 嘅呢句？OK，我係 buy 嘅呢個係，但係即係冇佢包養，我想講咧，其實仲有另外佢冇去到啦。咁呢個當然啦，佢仲有另外一個角色咧，其實我都好印象深刻嘅。咁咧就係、另外一個超級矮仔啊！大家有冇記得星海佢個名咧？星海啊嘛，是的，係歐台啦，嗰我個。覺得係啦，對歐台嘅時候咧，因為星海咧，我覺得佢即係除咗佢都係矮仔之外，就係佢最後一句名句啦，就係講話即係人哋採訪佢嘅時候就話即係你覺得你咁細粒，即係打排球點解仲可以打得咁叻之類似啦，即係採訪佢嘅時候，咁佢就講咗一句話細粒咧。就唔係打排球嘅劣勢嘅，即係唔係令我打排球打得差嘅原因。咁就佢覺得總之就我細粒，亦都唔會等於我打得差咁樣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句都幾 inspiring 嘅，即係因為佢都係一個即係你平凡人可以努力到嘅象徵咁樣樣。我以為你要講咧，佢最後話，因為佢同日向打嘅時候，日向係發高燒咁樣，俾人罰退咗，即係總之就落咗去睇醫生咁樣啊嘛。跟住佢就話發高燒依下可圈可點。我想問下前一晚做咗啲乜嘢會發高燒？啊！做咗啲咩會發高燒啊？不如你解釋下。我記得有講，即係我記得有暗示㗎，係我唔記得咗咩事添。總之佢係即係咪冬天出去跑？唔知唔記得咗。係啊，佢出去跑步啊嘛，佢哋兩個，但係太熱血，即係大汗淋漓咁樣樣。咁點解即係前一晚做啲咩咁劇烈嘅運動會發高燒啊？導致佢哋。你呢度咪係嗰啲buffer 位可以俾你喺度寫嗰啲同人咯。係啊，我想講呢個其實應該唔淨止我寫咯，好多人睇嘅時候已經諗過。sorry， 我最主要都係睇黑月嘅，所以但好唔專業啊！你仲寫嗰個啊嘛？你第二日有比賽，你仲喺度為愛鼓掌。想講咧，其實 Francis 同我叫我錄呢集嘅時候咧，我同佢講話，咁我要翻去再即係睇一睇溫下書先咁樣啦。之後佢仲同我講咩？溫書即係有排溫定係點啊？我唔係好記得你同我講咩。即係我話唔係啊，我翻去睇同人 BL 啫。
Oh my god！即係我嘅温書其實就唔係温佢正傳。但係我其實真係好推薦大家睇呢套嘢嘅，真係因為我覺得係冇乜，唔係講真冇乜筆位已經好犀利啦。我想講而家嗰啲動畫成鬼日有啲位我頂唔順嘅。例如咧，俾人斬開咗一半咁樣，係咪？喂，再講，我哋開我一集講，即係我一我定會贏覺得下，咯。我覺得我哋可以下一次揾一啲伏嘅漫畫嚟講，應該係即係揾一啲爛尾啊，各種唔好睇啊，可能幫人哋避雷會開心過推薦人哋睇。你而家講幾套？而家講幾套啊？一人一套啊！我講先咯，突然間啊咒術迴戰啦咁。我第二套鏈鋸人，哇我諗下先啊，咁啊，東京食屎仔。啱晒呢三套都係啊！都但係我想重申東京食屎仔係，即係我好似係淨係睇咗佢第一季，因為我第一知道佢季已經算好睇第二季嘅咯喎，係第一季係第一 OK 嘅季其實係喎，好睇嘅，但係第二季開始爛啊嘛。第三季更加爛。係啦，我知道佢第二季佢唔係佢漫畫，佢出咗2季啫嘛，我係睇漫畫嘅，我唔係睇動畫嘅。哦，咁然後我知道佢第二季爛咗咧，即係佢re 嗰套爛咗咧，我就好似淨係買咗頭嗰幾集，即係就冇睇落去啦，因為我聽啲人講係爛咗，喂，第即係我一 feel 到佢開季始爛爛結尾係去到邊㗎？唔係就係佢救咗佢個 friend 個位，即係佢就滴住佢個 friend 出嚟，即係就行嗰一段好傷感嘅路，即係我知邊公主抱套啦咁，佢死咗嗰個 friend 係啊，又然後就開始播嗰嗰首歌，係啊，呢個又係 CP 嚟嘅，係啦係啦，開始播嗰首歌，之後播到成集就係佢一路抱住個 friend，但係呢個我哋可以下集再講。咒術迴戰係令人有愛有恨咯，反而我覺得係啊，東京食屎仔就冇咁遺憾咯，我覺得。但係咒術迴戰我未睇啊，我諗住你真係要睇啊，睇，但我都好多未 CP 睇啊。啊入邊，諗住睇啊，竟然勁多同人你都唔睇。唔係，我知啊，我就係睇咗同人都未睇正傳啊！我家好多漫畫都係咁啊，好唔得閒啊！但我想講，其實我反而咧，咒術迴戰咧，我而家比較即係我未睇喺我未睇呢套嘢之前啦，我比較中意嘅角色咧係除咗七海之外咧，我而家就係中意我超中意嗰個。係復刻咁，甚爾唔係甚爾，我都 OK 嘅，係但係嗰啲總攻嚟嘅喎，啲角色係。係啊，但係另外一個女仔嚟嘅，叫佢唔知佢個雙胞胎啊家姐死咗定係點咁樣樣，哦，之後係我成日咁分唔到佢兩個個打名。總之佢塊面俾人割到爛晒咁嘅。總之喺我未睇之前，我已經入咗佢個坑啦。我發覺哦，竟然啊，佢最後有老公嘅喎。但我覺得佢好型喎，黐線超型喎，仆街！佢真係型到我勁中意，死啦！仲要佢生得佢個妹，我記得佢妹個名，唔記得佢個名添。突然間，真姨啊，真姨真希係真希麻真希姨個妹係 Marky。係咯，總之就我就係我就係睇，因為你 real 成日都會碌到噶嘛，咁所以我睇嗰啲位咧，我就已經覺得好中意佢咯，因為覺得佢勁撚型咯，就係你都記住啲眼鏡角整得好，哦，係啊，漫畫絕對冇咁型。我可以再睇一睇先。啊！我得閒會追咗佢，我今日又開咗一套另外一套新嘅嚟睇，所以我唔係好得閒啦而家。邊套啊？我最中意邊套啊？睇《海盜戰記》啊！會係咪係啲好嘅，即係總之都係上年啱啱完嘅。係啊，維京海盜咯，你有睇過係咪啊？有睇過啊！因為咧，我上網養父相愛相殺，係咪就係你想睇嘅劇情？唔係，但係我覺得呢套咧就係點講好咧？我覺得呢套嘢咧，其實佢應該係都頗多心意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咧，佢紅唔起嘅原因係因為佢冇一個好型嘅角色出到嚟，即係佢本身個畫風唔討喜啦，然後佢冇一個好型嘅角色出到嚟咯，即係佢所有角色都唔係咁吸引咯。如果佢有一個好似即係進擊的巨人，好似有兵長咁樣即刻彈咗出嚟啦，但係佢冇一個兵長喺度，所以呢套嘢賣唔出咯，我就係咁覺得。啲還好吧，同埋我發覺佢其實佢個動畫化，佢有動畫，但係好似咧而家我見佢第2季冇人接手，定唔係第3季又好似，但係好似話 Mappa 會接手，即係
我就發覺咧，同進擊的巨人一樣啦，又係 Wit Studio 做唔完嘅垃圾就俾 MAPPA 接手啦。之後呢套又係咯，我見上網啲人又係好似話 MAPPA 接手，我一打開又係見到佢又係 Wit Studio 嘅，佢係咪好中意 Wit Studio？ 又冇中意掟啲垃圾出嚟，但係自己做唔完畫唔完，之後就全部掟晒俾 MAPPA 做。但我就唔係好唔明喎 Studio 一開始做巨人唔係好好地咁樣，點解要掉俾其他人做？好似唔夠經費吧，應該係嚇賺好多錢噶咯喎，又有 Spy Family。係咯，其實我都覺得好奇怪咯，唔知點解佢哋自己做埋佢，但係佢可能覺得第4季因為分太長時間做，佢哋真係做唔到。我都停睇咗咯，因為太即係為你最後一季喺度季極都未完咁樣咧，我就等咗一陣咯，到而家都未睇動畫。我係直接等到佢完晒之後啦，即係完咗我係上年其實先睇翻，因為我睇完佢漫畫完咗之後，嗰個衝擊波太大，即係我一路都平復唔到心情，然後要等咗，即係好唔開心。都睇完咯，抑鬱咗成個幾兩個月啊，睇到個結局，我鬧咗搞到我，總之我平復咗好啦，我先可以再重新去睇翻佢個動畫嘅結局咁樣樣。咁我哋揾一日，可能下次傾下呢個進擊的巨人。但係因為進擊的巨人真係要溫書咯，唔係我搞唔掂，因為佢實在太長啦。我指嘅意思係佢個故事線咧，其實係變化得好大啊嘛。即係一開始就係俾人圍住嗰啲巨人嗰啲咁樣啦，咁到後尾變咗發現新世界啊，到跟住中段又變咗啲政治嘢先嘅，跟住又發現新世界啊，又開始即係世界大戰咁樣噶嘛，好似真係。係啊，實在太長啦，我要啲時間啊！即係有時候咧，如果你睇咗第一季頭幾集，跟住去睇第3季頭幾集咧，就好似以為係2套嘢嚟噶。係啊，你會係啊。如果你冇睇中間，可以啊。不過我想講 Wit Studio 嗰套國王排名我都勁中意。我國王排名我睇第1季我覺得幾好睇嘅，第2季我冇睇啦已經。唔係好關事，我覺得係好真係㗎。我見好多人又係同我講話，覺得第2季唔好睇咯，叫我淨係睇第1季就夠咯。係啊，唔係第1季講晒㗎啦，不過第2季係啲新故事嚟嘅，好似係。好睇，首歌都好聽。係啊，首歌好聽啊！黐線，我覺得 Foundy 啊嘛，因為係Foundy 同仲有Kangaroo 咯。真佢啲歌都好聽，佢 ED 都好聽，我覺得。馬爺咧有啲咩好想講 JoJo 啦，但係最近收到嗰個好唔開心嘅消息就係2026年內，唉唔知2026年內係黐線㗎邊一個月咧？哇！我想問 JoJo 6係JoJo 7係咪都係 Daybreak Production 啊？唔記得噃，上查先即刻。我都要 search 查，因為咧，我想講 Daybreak Production 咧，完全又係用愛發電啦，即係佢整嗰啲 JoJo 咧係勁到不得了咯。係啊，佢就係佢成套，我懷疑佢成間公司，所以我講唔到。我懷疑佢成間公司整出嚟就係想做 JoJo 咯。專為 JoJo，但係佢 Netflix 背後俾錢噶嘛，應該還好啊嘛。係啊，Daybreak Production 都係。good 啦，咁就一定好睇，好好睇我覺得。我睇咗第1集好好睇啊，但係你同我講原來，哇唔知幾時先有第2集頂。真係唔知幾時，2026年。但係唔得，我哋講呢啲咧，講唔到啲 BL 啊！你有冇其他JoJo都可以 BL 嘅喎？BL 同埋，但係畫風應該唔啱啊，千姐。我冇睇啊！你揾啲有，唔係，但係我想講，如果係咁嘅，我會走去追翻啲。等我追翻啲，我等我第1套追翻《咒術迴戰》先。我追翻《咒術迴戰》之後，我再嚟同你講。我都重溫下其他我睇過嗰啲 BL podcast 係點嘅先。你有冇邊幾套覺得係好值得講㗎？你要咁講嘅，一定係 BL 啦。BL 真係冇睇 BL。我會真係你冇睇咩？真心咩？我見你成日有講，我以為你有睇，因為 BL 真係哇！佢嗰個作者咧，真係見到佢畫得好猖狂噶，我覺得係即係點解可以佢有啲好奇怪嘅，譬如佢會無啦啦即係對手啦，係講緊踢波嘅對手咁樣樣啦，之後咧佢就會無啦啦走過去嗰啲對手捉住主角隻手啦，係十指緊扣嗰種咯，即係就
咩我會打敗你定點啦？唔係你打敗人咪打敗人咯？你做咩要十指緊扣捉住佢隻手啊？有啲咩意思？有啲咩含義啊？我想問下。喂，我真係有咁基陣時嘅，我唔知點解，我 cap 咗好多個地方，我都覺得勁基咯。我特登我完全好多張賣機圖都 cap 低喎。咗。我你等我揾翻嗰啲圖先。我覺得嗰套真係勁誇張喎，因為佢係我唔知點講好啊。我覺得佢係有惡意賣機嘅嫌疑咯，同埋佢太多唔同嘅即係佢嘅啲男人真係太美型佢又會太美無啦啦係啊，好美型，再加上係，然後佢嗰個對手咧，仲會成日無啦啦捉住個主角個下巴啦，即係就世一，我係為咗見你而嚟嘅咁樣。喂，大佬，我想問下，你第一次見到人哋，你會唔會咁樣同人哋講嘢啊？你做咩要咁樣捉住人哋？我唔知啊，我真係覺得好神奇啊！即係總之佢有好多好曖昧嘅對白咁樣咯。但係如果你哋冇，真係冇呢啲。都唔係㗎，排球少年啲對白都好曖昧㗎，我覺得。你腦補啫，但係冇捉住人哋下巴嘅。咁你咁講都但係我想講係咧，嘅。因為點解我冇睇 Blue Lock 咧？就係我覺得佢一開始即係佢嗰種惡意賣機嘅感覺咧，有少少黑子的籃球。我哦，都有睇，我都有睇少咁少黑子嘅，因為頂又係全世界都中意黑子咁樣。都係㗎。黑子真係惡意賣機都係一個好明顯嘅問題嚟嘅。黑子真係，總之就佢都冇其他 CP 可言嘅啦，得一對嘅啫。其實都哇！即係總之全部人都係中意黑子。你有冇睇過一套真係即係 BL 唔係呢啲咁樣有啲擦邊球咁樣？咁我梗係睇過好多套 BL 啦。你要講嘅話，我可以講成晚噶喎。好老實講。但話說回來啦，因為咧，你記唔記得我哋咧即係唔係會有啲 Christmas 嗰啲交換嗰個禮物嘅？有一年我咪係啊，買咗本 BL 嗰我記得，啲18禁嘅，但係嗰本望落去個樣都唔係好吸引咯。我唔係特想講上登㗎，次嗰個特登㗎。我知，我就係覺得點解你買呢個 BL？如果你買其他 BL，我會願意接收佢咯。我想講，我有一年都係我聖誕交換禮物啦，但係即係我哋大東嘅嗰陣時，之後咧我又係送咗兩本日文版嘅 BL 漫畫出去咯。其實，邊個抽到啊？但係咁啱咧，接收嘅嗰個女仔咧，都係中意睇 BL 嘅，所以佢就覺得嗰一份禮物係。好好都唔係地獄禮物，即係佢覺得係啊，佢覺得都唔錯咁樣樣。你係買啲靚㗎？如果你覺得我啲唔靚嘅喎。因為我你粗嗰本獷嗰啲係本身係我有睇嘅，嗰套係我本身有睇，即係我買多咗，因為我買咗2次定3次。冇睇啊！我啲錢就係咁樣冇晒㗎啦。我都試之後唔小心過，買多咗啦。係啊，仲有就係Windbreaker 咯，一係我有諗到嘅就係。Windbreaker 我都有睇啊，中風少年啊嘛，中風少年都唔係國風少年，係都唔係 BL 啦，唔算係 exactly 係。但係佢擦邊球得好勁喎！如果你要講擦邊球嘅漫畫嘅話嚟講啊嚇，我覺得 BL 都係咯。其實飄竹宅男都係，但係係飄竹啊，宅男都係擦邊球擦得好勁咯。有邊個可能第一次睇嗰個，即係個主角個主角同佢個宿敵第一次相遇，即係個靚仔1年級宿敵相遇嘅時候，一見到就哇咁佢算係喺裏面比較美型嘅一個角色啦，都叫係咪？但係佢哋一見到就已經一見鍾情喎。你想揾一集係講擦邊球嘅動漫啦，定係你想直接講我要明刀實槍嘅鹹濕？我可以唔係講佢我其實係想講，而家香港唔可以明面喺個店鋪度賣嗰啲18禁 BL，真係黐線嘅呢件事。其實咧，之前第一啲人唔係話 Animate 唔俾賣呢啲嘅，但我見 Animate 咧，其實我上次同馬仔去咧，我見到佢係照賣嘅。佢有賣，但係唔係18禁嗰啲咯？唔係啊，都有18禁，有成品都有18 18禁㗎。禁㗎。嚇咁我有18禁㗎。警察有唔去18禁冚鬥嘅全部都喎。
有人投訴佢咪要冚咯，冇人投真係慘訴你冇人講嘢，其實咪我諗應該冇事咯。咦有18咁以後可以去禁㗎，全部 anime 都啊唔係大佬，你冇18禁邊個睇啊？大佬，即係全部都睇清水咩？即係睇清水咪唔得，可以都可以睇。咁但係你冇搏嘢，你係咪好悶先？我幫你 clip 咗呢句出嚟。係咯，我哋剪精華咯。係啊，呢個係千姐嘅人生語錄。咁跟住我哋全部咁你人成條片都冇人睇，跟住呢條 reels 勁多人睇。係啊，屌，就個個人都淨係喺度聽緊嗰啲關於 BL 嘅嘢。係啊，人哋可能原對排球少年係講得好好熱血啊，好咩啊，成條片都係講 BL。唔係咯，咁佢哋真係中間太多曖昧嘅地方啊嘛，即係我唔知啦吓。總之我一路睇嘅時候，我就當佢係一套 BL 漫畫咁睇咯。有啲其實係只可以咁講，即係有啲你如果睇好似睇嗰套，即係我啱啱講嗰套咩《海盜戰記》嘅話，咁我咪冇咁用呢個 BL 眼睇咯。但係係一堆青少年。即係着住一啲緊身衣服嘅男子，然後就喺度做一啲好多汗水嘅運動啊，然後有好多身體嘅觸碰啊，咁好難令人即係咁多聯想嘅喎。啊，人哋覺得咧，身為男子，我經過年幾兩年同千姐嘅相處，我係放棄溝通。我想講有次我記得喺我同佢啦，同埋另外一個同事，另外一個男同事，總之我哋3個比較 friend 嘅，咁就成日有次唔知去睇嗰個埃及展，咁然後就事前去食飯先啦。食飯嘅時候之前咧，就隔離位咧有2個男仔坐喺我哋隔離喎。嚇你之後咧都 OK 啊？然後我見嗰2個男仔咧，就喺度餵其中一個餵對方食飯食嘢喎。之後餵完咗走咗。咁唔係曖昧啊，直頭係啦，我明啊，我呢個機打即刻嗶嗶嗶嗶響啊，之後即刻一嘢踢落去馬爺度啦，然後就同佢講望咁樣啦，即係眼神示意佢啦，佢仲咩啊咩啊咩啊咁樣啦，咩啊咁樣啦，之後咩完之後，我話你會唔會咁樣餵啊邊個餵我隔離嗰個，即係隔離坐住嗰個。另外一個男同事話：你會唔會咁樣餵嘢食餵佢啊？咁樣，即係佢話唔會咯，唔會咁樣餵佢咯，直男唔會咁餵咯。即係當晚嗰一日夜晚，我哋去食宵夜，然後我嘅一個粒肉丸，我話喂我邊個想食喎？之後馬爺直接吉咗個粒落肉丸就送咗入嗰個男同事嘅口裡面啊！我想請問啊，你 skip 咗好多劇情，因為咧我知道咧個男同事我都認識嘅，啊你哋嗰個雖然我冇同佢做同事，但係我應該係認識嗰個人嘅，真係咩？你哋認識嘅？唔係啊，呢個餵嘅要求咧都係由千姐提出嘅。點解你哋咁？但係你哋如果冇嗰個意思，你點解要服從佢咧？冇啊，做俾千姐睇咯。我想講啲直男就係成日做好多呢啲迷惑行為，然後或者直男咯。同埋我就算我要求呢個，我覺得唔係重點咯。我要唔要求都好，都唔係重點。重點就係你餵佢食飯咯。點解你做咗咯？ Okay. 真正嘅直男應該不了咁樣。嚇冇啊！咁唔係啊！我發覺真正嘅直男咧，其實就係好中意做呢啲嘢。佢哋會聲稱自己唔係聲稱自己絕對直啦，絕對唔係攣啦，但佢哋永遠好多呢啲曖昧嘅行為咯。總之就我好記得嗰單嘢，亦都離題離咗好多嘢，唔緊要啦，你一陣間剪走佢。冇乜點講過排球少年。應該要剪啊！呢啲係流量密碼嚟嘅。啲精華全部啲 BL 先係精華。等我諗下，你而家有2集咯，可以繼續講。你可以分2集出咯，一集講 BL，一集講排球，幫你慳咗下集都唔使錄。可以幫你諗多集係齋講唔同嘅 BL 漫畫。我想講，其實而家好多 BL 漫畫都有分好多唔同嘅領域啦，即係例如有韓漫啦，有呢個日本嘅啦。size 都唔同咯，就算係。喂，咩 size 啊？
但係我成日都見到啲， size 啦，我成日都見到啲韓國漫畫特別大嘅喎，即係 I mean 好多嘢都特別黐線韓大。國但係明韓漫係一定明韓國要畫到保特瓶咁樣樣咯，即係但係一定會明係。調查話韓國男人係最細噶嘛，我覺得係因為本身佢冇。係咯，佢冇咁，所以佢要畫得特別大咯。有啲誒真係畫到我記得之前有個佢個設定係47cm 啦，唔係啊，然後有個法國嘅唔記得法國定應該係法國，我唔知啊。總之有個外國嘅嗰啲KOL 啦，有個睇完之後佢個 reaction 就係佢攞咗條法棍出嚟。即係就度一度條法棍嚟47cm，之後佢再攞示意一下對住個肚或者對住個口嘅時候，嗰條法棍有幾長？係咬唔落嘅。咁成件事係冇荒謬先47cm 一條法棍喎，講緊嗰個長度係點可能係47cm啊？都未計佢嗰個直徑係幾多，即係。直徑就唔好講啦，咁但係你淨係長度，你都一定唔會有47cm 先咯。真係減少考究呢啲嘢啦，韓國嘅嘢。但係我想問啊，即係咧呢啲咁誇張嘅劇情咧，係真係有佢嘅受眾啊，定係大家係課分咁樣睇嘅咧？喺啲婦女嘅角度吓，咁梗係有佢嘅受眾咯，我會中意睇嘅。即係咁，你呢啲嘢你唔使用腦睇噶嘛，即係你唔會用一個科學嘅角度去剖析佢。我而家直情係睇到咧，睇下韓漫睇得比較多咗啦，之後你去睇翻日漫咧，你會覺得屌點解條嘢咁撚柒細嘅咁樣樣咯。但係其實你之後先發覺，其實日漫係已經係畫咗一個正常嘅 size 啦，或者係佢會正常偏大少少啦，即係一個 make sense 嘅 size，你會覺得佢係應該係現實世界之中你會睇到嘅。我想講嗰一日咧，我喺日本買完啲 BL 漫畫之後咧，阿馬爺啦，阿馬爺係有開出嚟睇呢套漫畫噶喎，睇得津津入味係咪？分享下，真啊！冇你可以分享下你嘅觀後感啊！係一個打開我啲 BL 漫畫睇喎，一個好奇嘅角度去睇啊嘛。但係都係翻去頭先個問題啊，即係你睇嘅時候唔覺得係好笑多過真係有嗰種 BL 嘅愛情啊、成啊喺入邊。你睇下，你會習慣咗嗰個大笑。即係睇下，你會覺得好似都好 make sense 啊！咁樣，即係佢又畫得好靚啊！咁佢因為韓漫嗰啲身材全部都好二次元身材，即係佢哋一定要雙開門咁樣樣噶嘛。即係無論公道瘦都係雙，即係着風褸雙開門。即係雙開門嘅意思，即係好大隻啊！即係佢哋雙開門係講緊話，佢哋嗰個身材，佢哋嗰個膊頭咧係可以好似雪櫃開2道門咁闊咁樣樣，咁所以叫雙開門。咁你唔發覺啲韓漫嘅身材，無論攻好啊，定係瘦好啊，都係呢個身材。即係佢哋真係基本上全部都好大隻啦。咁喺佢咁大隻嘅身材映襯之下，你又會覺得好似佢下面嗰個部位畫到咁大，其實都幾 make sense 咯，咁樣樣。咁你係中意韓國個 size 啊，定係日本個 size 啊？我想問下你呢個含義係指我中意睇漫畫睇係啊，係啦睇漫畫中意睇邊個 size？其實我反而都係比較中意睇劇情嘅，咁但係即係睇嗰個故事嘅。係啦，唔關 size 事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我諗可能因為而家韓漫太多，即係韓漫多咗好多唔同嘅 BL 睇啦，咁啲劇情都越嚟越好睇，啲畫工啊，即係畫嗰啲人都越嚟越靚咁樣。咁所以我諗可能而家如果睇 BL 嘅話，我都即係我都。電子書嘅話，我會傾向睇韓國嗰種咯。咁但係實體買嘅話咧，通常因為我去日本比較多，咁所以實體書我就通常買日本比較多。但係我會睇完之後就令到我覺得日本好細咯，畫到。即係我睇唔慣咯，我會開始覺得點解好似個 size 咁細嘅。我哋呢集出之前係咪要標一標兒童不宜？
我想講呢集明好似變咗做全 BL 咯。係啊，我就俾你講啫嘛，俾你發揮。係排啊，球少年只係我哋攞個引子嚟嘅啫。攞排球少年嚟呃你入嚟咯。然後入到嚟之後，發覺全部都係 BL，打開咗新世界嘅大門。係啊，即係咁你覺得啊你覺得排球少年係咪一個可以係婦女入坑嘅作品咧？好，我哋最後嗯就係要扣一翻扣題，就係個我覺得係可以算係嘅，即係我想講咧，我記得之前有睇過有個 Threads 嘅，咁嗰個 Threads 咧就有提到就話佢個妹咧喺度睇排球少年，咁佢就睇完之後咧就話我唔明點解家姐你咧好似幫排球少年咧砌咗咁多 CP 出嚟咁樣講。咁然後咧，佢家姐就舉咗個例子，就話啊，乜你唔即係你唔會覺得啊日向同埋影山好 CP 感咩？咁樣，之後個妹就話冇喎，我唔覺喎咁樣啦。咁之後佢話錦及川同埋岩泉咧，即係個青梅竹馬咧，即係都冇喎。即係佢話咁木兔同埋赤葦咧，之後佢妹就話啊，佢哋真係好似情侶啊！係啊，木兔都真係啊，我都覺得係唔係啊，你有冇覺得啊？木兔同赤葦係超似情侶咯？我想講，木兔嗰個真係要全力湊住佢，我想講。真啊！我覺得根本就佢哋好似結咗婚嘅老夫老妻咁咯。佢哋嗰個 CP 感極重喎，即係你話睇日向同影山都可能唔似，但係佢哋兩個一定有拍緊拖咯。係用一個婦女嘅角度嚟睇，我係指名道姓，佢哋一定有拍緊拖我咯。都翻去問下佢先，翻去訪問。咁好就啦，我係哋咁啦。我哋時間都差唔多，真係多謝千千同埋馬爺分享咗咁多 BL 嘅資訊啦。即係我唔知大家你多排球少年，謝佢分享，等我聽嘅啫。我唔知排球少年大家真係有冇睇啦，有冇睇到好似千千咁樣嘅角度啦？咁希望大家都喺呢一集係有啲得着咁樣嘅，咁樣咧。信可以睇完呢個排球少年之後咧，可能大家係直接去睇同人，可能會更加方便哦，咯。冇錯，用同人嚟溫呢個劇情。係啊，好啦好，咁今集時間差唔多，下集再傾，咁拜再見，拜。拜。拜拜。